嗱，今日咧我就好失望啊！我成場睇晒啦，一個粉絲都冇，你哋搞乜？出邊幾百個，我諗係你喎。可唔可以講少少嚟聽下啊？穿咗啦，係其實一路以嚟都係佢其中一個解離症嘅人格。係。我一路以為佢係真實存在，但係其實佢係不存在嘅。係，即係咁樣講嘅話，係呢一集開始之後，大家就開始越嚟越明白究竟嗰邊。今晚呢集我會解穿晒俾大家睇。係。咁所有之前，如果大家咧即係嗱，今日咧我就好失望啊！我早幾日喺立團操堂嗰度呼籲大家啲 fans 嚟到話支持下我嘅。嗱，我成場睇晒啦，一個粉絲都冇，你哋搞乜？你哋搞乜嘢啊？出邊幾百個，我諗係你喎。嚇！佢有望住你㗎。佢望我，但係我叫咗你哋舉牌噶嘛，你舉咗牌我就會過嚟同你簽名噶嘛，竟然一個都冇，你有冇離譜啲啊？你點樣令到去男團操堂繼續做呢個 live 同埋節目啊？你哋諗下啦，反省下啦，拜拜。